我哋重先今日第二堂咧就係打造你嘅打開你嘅財富，因為每個人都有個自己嘅財富。咁呢個財富咧，到底喺邊一年邊一個月會真係會打開呢個財富？咁而賺到一筆錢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火貓已經驗證過係真係 work 㗎。咁因為喺炒股途中咧，我其實經歷咗咁多年啊，即係其實都感覺上咧，原來學咗八字之後，套咗上去自己嘅人生，咦個人生真係咁樣走喎！即係咩時候會賺到錢，咩時候會要低調啲，要努力進修等等嘢，全部都喺你本身出生已經係咁噶啦嚇。咁呢度咧，我到時候會再講翻俾你聽。咁第三咧就係打造你嘅旺財屋。咁呢個打造你做旺財屋咧，咁基本上火貓都有講過噶啦。等陣間我會喺後面介紹自己嗰時。再同大家講嘅，OK。嗱，而家時間都8:01啦，咁不如我哋直接開堂啦。OK。嗱，首先稍等啊。嗱，我首先介紹一下啦，呢個係我第四層樓。咁第四層樓嗰個風水，你睇睇。我唔知邊個同學仔會唔會知道我喺邊一度啦。咁大概我想話俾你聽，我呢個風水樓咧，就係、就係、一個屋苑嘅屬於樓王級別嘅啦。咩叫樓王咧？就係誒風景係最好嘅，而且開揚到，而且亦都有埋嗰個運動場。運動場係一個明堂嚟嘅。咁呢個明堂越大咧，咁即係代表聚水就越勁噶啦。水即係水為財，OK。咁我啲輕輕同你講下啫。我想話俾你聽，誒、我喺風水上面嘅已經知道係一步一步咁向上。我由一個唔好啦，我後面先講嘅。咁大概俾你哋睇下，因為而家我都喺呢間房嗰度望住呢個景去睇去教緊你哋嘅。OK。好嗱，事不宜遲啦，今日講嘅係八字實戰班嘅破解你的財運密碼。咁主講人係火貓無限老師。OK。咁以後你哋直接叫火貓老師好啦，因為我想話俾你聽。以玄學角度嘅話咧，呢個火貓無限老師個火貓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增加能量嘅。咁如果你直接叫我火貓無限老師，每次叫我一次咧，其實我能量就會增加。咁我會可能幫你分析嘅嘢會更加精準嘅嚇。OK。咁咩叫火貓嚇？OK。咁到時候我會話翻俾你聽，後面會教嘅嚇，你暫時唔使咁緊張。OK。好。火貓無限老師咧，簡介。咁30歲之前咧就已經學習風水啦。咁為自己咧已經選擇咗風水樓，至今已經買過4個物業噶啦。咁包括喺台灣一間、大陸一間、香港已經有2間啦。咁對於巒頭理氣、八宅派同埋玄空飛星都有較深嘅研究同有經驗。OK。咁30歲後咧，我開始跟師傅學習八字、面相、手相，經過多年嘅學習及研究後咧，理解個人嘅命運早有劇本。最近一次大金額獲利咧，係2024年10月，因為咧流年甲辰年，咁神係火貓嘅財庫。咁啱啱好當月嘅戌月，沖開我個財庫，結果就出現咗呢個辰戌沖。咁辰戌沖一沖嘅話咧，你財富我本身嗰個財嗰個能量好大嘅，
所以一打開嗰陣時，我個重倉股當時總共8491賺咗120萬啊，咁亦都好大噶啦，因為嗰時我好重倉嘅，咁而呢個重倉嘅話，令到我賺到1倍幾啊，即係120%。OK 嚇，咁我就講話知命知道命運之後咧，其實要行好運嘅時候，必須要更加努力；行衰運嘅時候咧，就必須要保守。凡事咧要凡事應該順勢而行啊！呢個係好重要，OK，好重要嘅一個人生嘅座右銘啊！你要知道啊，OK。好啦，我哋課程嘅核心嘅觀念咧，就係知命不是認命啊。OK，你可能知自己唔好啊，或者等等嘢，其實你知道自己命之後咧，你唔可以認命，而且你要做嘅做嘅嘢就要運命啊。咩叫運命咧？就係你已經知道啦，你要避險啊。有時候你應該你突然間想進取，但係你要諗清楚你嗰陣時當時嘅運得唔得？OK，好啦，咁我核心嘅觀點咧就喺八字係你與生俱來嘅能量藍圖。OK，告訴你財富嘅密碼喺邊一度。OK，提升財運就是通過後天嘅努力，將你八字裏面嘅求財嘅能量發揮到淋漓盡致。OK。發揮到極致啦，即係當你之前頭先嗰一頁就講緊有運嗰陣時，當你行緊好嘅財運、10年財運嗰陣時，你就要努力去衝噶啦。OK，咁跟住落嚟，我就再講一下每個人發財嘅方法嘅一個總結。咁呢個總結咧，就想話俾你聽嗱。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需要咧知道日元嘅能量，即係你本身自己屬於五行嘅邊一個能量，金木水火土。咁亦都要睇埋你嘅財星嘅能量，係啦，財星嘅能量，我哋嘅財星嘅能量，即係總共係有兩個能量要睇嘅喎，即係你本質上係屬乜嘢嘅，咁你要認清楚。咁而你本身嘅命格入邊有冇呢個財嘅能量星夠唔夠？OK，咁跟住另外一個就係流年啊，遇到財富則發，就係講緊頭先我所講嘅火貓嘅財富就係神呢個誒地支嘅。咁啱啱好遇着神率衝一衝嘅話咧，即刻開到財富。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嗱。OK，咁繼續落嚟咧，我哋仲有一個叫做流年遇到五鬼運財則發。OK，呢個亦都係單獨嘅啊。OK，咁亦都一個叫做流年遇到六神則發啊。六神係咩咧？咁係呢個神煞入邊嘅其中之一。OK，咁呢個都會後面都會教嘅。OK，我後面都應該有機會教嘅。OK，咁另外就係功德嘅級別咧，與財富係級別咧係對等嘅。咁呢一度後面我會講翻點樣會對等方式啦。後面有故事會話俾你聽嘅。OK，好啦，咁我哋喺課堂嘅目標與大綱就大概講咗啦。咁而家我就講緊課堂入邊咧，我會教到你啲乜嘢？教到咧第一件事咧，就認識你八字入邊嘅財星。OK，咁每個人都有正財偏財。OK，等正財偏財呢個部分，咁跟住咧就診斷你係身強定身弱。嗱，咩叫身強身弱咧？就係一個八字入邊嘅計算方式。到底你可能假設你屬木，咁你木嘅能量喺年月啊，或者時柱啊，
或者你嘅日柱啊，有冇能量幫你嘅？咁即係即係生利嘅。咁呢個部分我等間會教你哋點樣辨別身強身弱嘅。好啦，跟住咧就仲要睇埋你個財星係忌定係喜，OK？對你係有用定係冇用嘅，OK？咁跟住咧要對症下藥啦。咁你既然你知道一個重點之後，你嘅對症下藥係乜嘢啊？咁到你就要知道你嘅策略點樣去行你自己個運咯。係啊，你到底幾時有運？OK？幾時要低調先？沉着應戰啊！我哋要學晒啲嘢，或者喺嗰段年嗰個可能大運嗰個10年，要努力去學習。到時候有機會就衝出去，啱啱好下一個10年就係你嘅發揮嘅，就衝出去，就變成你就會發財啦。咁樣 OK？類似呢啲咁嘅嘢。咁跟住咧，點樣把握時機咧？就其實我要睇懂咧，呢個大運流年對你嚟講係有乜嘢影響？OK？好啦，呢個就大概一個圖啦，即係找準呢個財星，跟住診斷能量，跟住對症下藥，把握時機，呢4個步驟。OK？好啦，嗱，都有教咗你哋講緊download 嗰個認識嗰個日元啦，咁認識你嘅八字啦。咁今次咧我就用咗論八字去去做 example 啦，因為而家坊間上面咧其實有好多 Apps 嘅，好多 Apps 嘅，而呢個論八字咧就我覺得係比較要講嘅嘢齊全，冇咁多麻煩啲廣告啊，要你咩俾錢嗰啲嘢，咁啊最好嘅，我覺得係。好啦，咁首先咧就係喺呢一頁呢個同學仔如果有 download 咗咧呢一頁，咁啊入翻嚟嘅時間啦。喂，入翻你嘅年月日同埋時啦。嗱，呢個火貓自己set 咗一個呢個1988年8月8號8點28分，OK？呢個係屬於火貓嘅一個唔係自身㗎，唔係真實，但係我幫火貓呢個 logo，即係呢個 character 啦，應該咁講啊，嚟揀選一個佢嘅日期啦。咁我哋睇一睇，咁你開咗之後咧，我喺課堂之前有講過，你哋點樣揾翻你自己嘅日元咧？其實好簡單啫，日元係咩啊？日元就係你嘅日柱嘅部分嘅即係日柱嗰個天干嘅部分，佢會寫住元男，OK？元男亦都可以喺呢個五行天運五行入邊講俾你聽係木。月木啦，即係我哋睇下月木，OK？咁我哋再睇呢個就係你本身嘅日元啦，OK？咁跟住身弱身強，嗱呢度已經幫你計咗出嚟啦。你要計到，我身強定身弱？身弱喎。咁而呢個係你嘅基本嘅運入邊，即係基本嘅八字啊。叫咩叫基本八字咧？就係呢幾個柱嘅八字嘅。呢幾個柱，即係年柱、日柱、年柱、月柱、日柱、時柱，呢幾個計出嚟嘅，你係身弱嘅。OK？咁你咪睇埋咯。仲有一樣嘢，喂，邊個利你啊？OK？原來屬木同埋水係利你嘅，因為水生木啊嘛，同埋木都幫助木噶嘛。咁邊個五行係唔得噶？土同埋金。咦，土同埋金，因為金係咩啊？金其實係一種金屬啊，即係可以劈或者叫斬柴啊、劈你咁樣咁類似。而土咧就係木克土，克佢即係點解？因為木咧你滋生嗰時咧，要用土壤嚟生你噶嘛。咁但係問題你係克住佢嘅，所以對於乙木嘅即係乙木嘅人咧，就唔係咁好。OK？咁呢個輕輕介紹下呢個軟件點樣用嘅啫。
揾出你嘅嘢，揾出你嘅誒揾出你嘅日元，同埋你身強身弱，同埋你嘅用神，同埋你嘅忌神。OK，下面嗰度咧，呢啲等陣間我會再講。OK，好啦，我首先認識下你嘅財星啦。OK，咁嗱，什麼係財星咧？咩叫財星咧？咁財星咧，定義咧係八字入邊咧係克，我所克嘅，佢就叫做財星。嗱，因為日元咧就係呢個位嘅，我哋日元日元係呢個位嘅。咁假設啦，頭先月木啦，咁我克佢我克佢即係月克啊，木克咩啊？木克土咯，係咪木克土咯？頭先講過啦，跟住木生火啦，係咪？火生土啦，土生金啦，我哋咁樣計嘅。金就生水啦，水就生木啦。木本身嚟，因為月木啊嘛。咁呢一度咧，呢個位置日元唔同咧，佢所對應嘅嘢都唔同嘅。OK，所對應喎，因為如果你係木嘅話，你就木生火，火生土，土生金，金生水。如果你係水嘅話咧，就日元就係水嘅話咧，水生木，木生火，火生金，火生土，土生金。呢度大概你就知道啦。咁咩叫正財？正財咧係穩定嘅收入，或者工資啦、薪水啦。特性咧係一個穩定可預測嘅，即係代表你嘅平時嘅正職係正職嗰部分你就有穩定嘅收入啦，咁嘅意思。咁而偏財咧就係一啲投資獲利、副業嘅收入特別大波動嘅，有時係乜都冇嘅，即係有時咧根本就唔會有偏財嘅，突然間有機會嗰陣時咧就會有一大筆錢俾你，呢個就叫偏財啦。OK。好啦，咁我哋有個小口訣嘅，咁男命咧財星係睇妻妾嘅，咁女命咧財星係睇父親嘅。咁呢個係除咗財你正職偏唔係你話正財偏財以外，亦都睇埋你嘅妻同埋妾。咁想睇一個人嘅八字到底娶唔娶到老婆？咁我哋就會睇財星啦，男咋我講緊啊，女就係睇翻官星嘅。係啊。咁而呢個女命咧就要睇翻爸爸，就係咁樣咯。財星係睇爸爸，所以咧誒，即係如果你生女嘅話咧，其實好你如果好命嘅話，其實好旺爸爸嘅。係啊，即係女啊好旺爸爸，即係可能你個女生咗出嚟，咦突然間你自己發達喎，即係爸爸發達喎，咁即係代表你個女係派財俾你嘅。OK。好啦，我就講緊日元嘅能量與財星關係嘅，跟住就係講緊身強財旺嗰部分。好啦，身強財旺呢個係講緊，如果你已經知道身強而且財旺嘅話咧，遇到大運流年咧，見食傷同財呢個等間會搞一搞咩叫食傷同財咧。啊，食傷就係呢一個啦。財就係呢一個咯。OK，食傷財嗰陣時就會大發啦。呢個真係大發，呢個係通常做得老闆嘅話咧，佢大部分都係身強而且財旺嘅。係啊，呢個基本上我所睇到嗰個狀況啊，即係我睇咗好多老細啊，或者嗰啲八字啊，都係身強財旺噶。咁走唔開噶啦。即係如果你身弱都難做老闆，因為佢必須要有好大嘅意志咁先做到嘅。OK，咁另外一個叫身強財弱
咁身強財弱，即係代表佢本身財方面弱，但係咧遇到流年大運嗰陣時，見食傷同埋財咧就發中財，即係突然間話，哎呀我做咗呢個老細，咁啊一平平地咁樣，好似冇乜別特別好話賺或者是可能收支平衡，突然間有一年衝正你嘅大運流年，令到你嘅財星加強嗰陣時，你就會發個中財啦。OK，突然間當年就接到大單啊咁樣嗰啲情況啊。如果係流年嘅話咧，就呢一年就會有財運咯。OK，如果去到大運嘅話，即係10年啦。咁呢個代表佢10年大運都係發緊財嘅，可以。OK，跟住身弱啦，嗱身弱咧，其實我發現咧，好多人都身弱嘅，係啊，好多人都身弱嘅。咁但係咧，身弱財旺咧，你嗱呢個身弱財旺有個問題咧，誒、其實好多財噶，但係咧佢身弱啊，呢個人就會有嘅咩特質咧？就係佢誒未有能量之前咧，佢呢個好孤寒，真係好孤寒嘅人嚟嘅。但好即係睇財咧，好緊要嘅呢個人。咁咧，但係佢遇到大運流年咧，見到咩咧？見到印梟，我哋叫印梟就係呢個位嘅印梟，同埋比劫，即係自己啊，自己能量幫自己。跟住咧，呢個印梟正印同偏印咁樣生佢嗰陣時，咁佢本身嘅能量就變咗，突然間變咗身強啦。咁身強財旺，咪係第一條嗰個法則入邊就啱咗咯。咁所以就係身弱嘅人咧，就要等待佢嗰個印同埋比劫呢個部分咧，佢就會發大財噶啦。跟住咧就身弱財弱，OK，身弱財弱呢個就係即係真係比較多嘅人。OK，我真係講得我所睇咧，10個有8個啦，八個或者7個啦，都係身弱財弱啊。咁要咩情況底下咧？佢就係要大運流年。頭先講個原理就係印同比劫，誒、都加強咗個能量。如果當月啊財星能量增加嗰陣時，佢就當月咧就有機會當月有機會就即係有能量咯嚇。OK，有能量去賺到錢咯。咁所以咧佢係屬於發中財嗱，發中財。好啦，跟住落嚟咧仲係四柱啊。四柱咧就係無財，但係身強。所以咧佢就喺遇到大運流年咧，見到財咧就有錢進帳啦。即係如果佢按照十年啦，呢個大運係10年啦，流年係1年啦。如果見到財嗰陣時，或者見到財星，即係佢嘅財咧突然間誒當年或者唔係流年同埋大運咧有財嗰陣時咧，就會有錢進帳，但係咧屬於不長久嘅，都係10年啊，一年啊咁嘅情況。OK，好啦，即係呢個就比較少見。OK，四柱咧無財又身弱，呢個四柱無財啊，無財係等於零啊，零啊，即係零嘅財啊，同埋身弱呢個弱咧就真係好弱嘅。咁啊呢種人咧就唔好發財啊。咁啊屬於和尚命。咁啊因為睇化啦，因為佢本身都無財啦，因為佢對金錢觀念咧冇咁重視嘅。佢話誒係有錢又係咁，冇錢又係咁。佢對錢財嘅觀念係可能係冇所謂嘅，可能佛系嘅咁嘅情況。OK，咁呢度大概講翻咁嘅能量
日元同財星能量嘅關係啦。OK，好啦，我講翻呢度要注明翻啦，我哋睇一睇佢啲五行嘅叫做生比克泄號。OK，生比克泄號咧，我哋首先我哋睇翻個身弱嗰部分啊，身弱嗰部分。好啦，生我就係嗱，好中意係生我嘅，我哋身弱嘅人咧，好中意生我，就係頭先所講嘅印梟同埋比劫。印梟比劫就係同樣嘅能量，即係你如果木嘅話咧，你就中意木嘅能量啊。咁而木咧，水生木就係水同佢又中意水嘅能量，咁啊水生木嘛，咁咁呢個身弱嘅人中意水同木咯。OK。哦，身強嘅部分咧就有幾樣嘢嘅。身強嘅部分咧就係身強嘛，咁佢中意克克啊，身強克咩？身強克官殺。我哋點講咧？身強克官殺。如果假設係木啊，木係身強嘅話，木身強嘅話，OK，咁佢嘅官殺係咩咧？嗱呢個假設係木啦，木係佢自己嚟嘅木。sorry。我哋木係由呢度收得啱，拆咗先。好啦，我哋由木嚟睇，OK，木即係而家你本身係木啦，咁你生我嘅，即係泄佢出嚟嘅就係火啦。OK，我哋叫泄，生我就為泄啦，泄佢出嚟，跟住耗佢嘅，克佢嘅，咁我就叫木克土。咁呢一度土咧就係佢嘅財財。咁呢度就係頭先所講嘅如果你身強嘅人咧，就要有土克佢出嚟，咁你先至有錢嘅。OK，咁另外一個就係克佢為耗啦。OK，咁跟住咧，仲有一個叫官殺，就係呢一個水，係咪水？唔係，sorry，係金。金克到個木。OK，金克到木就為克啦。OK，咁你會睇到咧就官殺食傷財財。今次我哋淨係講呢個財財部分，所以你要知道你嘅財係乜嘢，咁好簡單啫。你個財咪土咯。OK，即係木嘅財就財就係土咯。咁呢度你就大概知道下得噶啦，因為咧都唔使背嘅，你一睇呢個圖大概知噶啦。咁而後面我會教你一個表，點樣自己填入去。OK。好啦，我哋計算咧身強身弱嘅法則咧，頭先都已經佢計算咗俾你啦。咁但係咧呢一度咧，我就想同你講下，我哋日柱呢個月柱年柱呢個年月日時年月日時咧，我哋睇一睇啦。咁其實最主要睇呢一個。如果身強嘅人咧，呢個就係佢嘅最重要嘅部分，因為呢個佔40分嘅。如果你已經喺呢個位置已經有40分咧，其實你已經身強噶啦，已經身強噶啦。咁頭先所講嘅身強係點咧？如果呢個屬木嘅話，sorry，屬木嘅話，咁你身強呢個位置係要咩啊？木或者水木或者水。咁你睇呢個八字啦，呢個係月木。呢個唔係喎，呢個係金喎，金劈佢喎，劈佢喎，劈佢喎。咁其實佢呢一個係你大概輕輕咁睇，咁咪身弱咯，係咪？但係呢個八字咧，好特別嘅。但係我等陣先啊，
呢個八字好特別嘅，呢個係個個都劈佢，即係個個都係對佢唔好嘅。嗱，呢個對佢又係劈佢，劈佢，劈佢，跟住咧月克土啊嘛，但係佢又唔夠能量咁樣，全部都係克住佢嘅，即係對佢嘅能量係好係啦。咁呢一種情況咧，就係身弱反為強嘅。咁呢個部分比較複雜少少。咁我大概以身弱嘅方式嚟計算先。OK，身弱嘅方式嚟計算先。咁你要知道好簡單啫。如果你睇到呢個八字，哦，如果我知道日元，咁我呢個位月令呢個位啊，呢個位月令係木同埋水。哦，木同埋水，我咪身強咯。OK。就記住啊，木同水咪身強咯。總之係佢同時嘅。咁啊呢個12分啊，呢個12分啊，呢個又係12分，呢個12分。如果呢四假設啦，月令又冇木火木水，但係月干時干時支日支都係木水嘅話，佢又夠分喎。咁變成12乘4，48分，咁又係身強喎。咁而年支咧係屬於比較年柱年支咧，呢個比較就弱少少，佢只有8分同4分。OK，咁大概咁樣講俾你聽，咁樣計算啫。咁你知道就得啦。咁而軟件亦都會幫你計咗出嚟嘅，唔使自己計得咁辛苦啦。OK。咁啦，財星係咪你嘅喜神或者你忌神？咁第一步咧就好簡單嘅，診斷你嘅財富嘅部分咧，就係你第一腳你要知道你係咪身強，身強先可以擔起財啊，咁先至係你嘅喜神。咁啊見財即發嗱，跟住咧就身弱嘅話咧，就係擔不起了，即係擔唔起財啊，財星為忌，財來財去，反而成為壓力。你睇唔睇到啊？我呢個 gen 咗出嚟，你睇下呢幅圖嚇，係咪大隻佬咁先可以擔住大嘅財嘛？如果你俾個小朋友壓住佢，根本其實壓住佢噶啦，所以佢就擔唔起財咯。咁嗱，財星就係好似黃金，身強嘅人咧就係一個壯漢，可以扛呢個100斤，但身弱咧就係一個小孩，10斤咧反被已經壓垮啦。OK，壓垮啦。OK，好啦。第二講就係實戰個身強喜為咪財為喜神，係提升嘅策略啦。OK，咁嗱，身強嘅人咧，嗱，如果你已經知道自己身強嘅人咧，點樣乘風破浪去做咧？就係提升自己嘅直接咧，加強財星和生財嘅食傷星。咁注意啊，咁呢度部分咧，即係有啲行業啊，咁通常咧就係金融、貿易、銷售，你會發現啊，通常咧都係啲 sales 啊，或者係做金融啊，或者做貿易嘅人咧，係會有機會做老細嘅。OK，咁方位方面咧，我哋就要向住你嘅財星嘅方位去發展。OK，因為你知道你金木水火土，你利你邊一個，你就要向翻嗰個方向，即係可能我哋向翻個方向去揾你嘅財位啦，我哋要 OK。咁跟住顏色方面咧，亦都需要嘅。顏色同物件方面咧，我哋有五行嘅對應顏色啦。金木水火土就係有就按照翻對應顏色啦。咁呢度後面我會有講嘅。咁關鍵嘅字咧，就我哋要主力出擊。即係你身強，如遇到啱啱好你行緊財運嗰陣時，你要主力出擊，開源引流，即係你自己要好努力去揾客。OK，或者揾機會。
呢啲係啱啱好你當運嗰陣時，你就要去做呢樣嘢，唔可以話哎呀我成個運好喎，我睇完之後，但係咧你成日喺屋企坐喺度唔做嘢啊，我諗住喺度自己瞓下覺都會發達，係冇可能嘅。即係就算你有發達嘅徵象嘅話，你都要出去做一啲嘢噶嘛。就算買一個六合彩，你都要買噶嘛，唔係話你瞓喺度就會有財俾你噶嘛，就係呢樣嘢咯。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主動出擊，開源引流。OK，好啦，新藥嘅部分啲人點咧？就係新藥咧嘅人咧就要穩中求勝，穩中求勝。咁呢個穩中求勝咧，其實咧我哋叫咧沉着應戰沉着應戰，因為我未到我運啊嘛，但係我就可以慢慢吸收知識令到自己咧有個技術喺度咁樣，或者有個專業喺度去做嘢咁樣，係啦，我哋唔會去着緊去追錢嘅。其實第一件要先身強自身。咁增加個比劫星同印星。咁咧咩叫增加比劫星咧？比劫其實係意思係朋友或者比較誒朋友，而且同埋印星咧就屬於長輩或者你嘅或者你啲學業或者你嘅專業等等嘅嘢。OK，咁所以咧喺呢個新約嗰時未行運嗰陣時咧，就要多請教你啲身邊嘅朋友，可能你話成功人士或者你自己嘅專業加強你嘅專業讀讀你自己特別有興趣嘅課程，令到佢更加專業呢樣嘢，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呢個就係沉着應戰，令到你自己當行運嗰陣時，你就會有工具去做呢樣嘢。OK，咁而且亦印星都係屬於女性媽媽或者長輩女嘅長輩咁嘅意思。OK，好啦，咁切記唔好獨自投資、借錢炒股呢一部分咧，真係好重要嘅，因為你自己唔知你個運，而你又唔聽人講，自己以為好犀利，但係你可能係只係一個虛嗰陣時嘅。咁而且你話我又好似賭錢咁樣，喂，借埋錢啦，一嘢搏佢買個大咁樣，類似呢啲嘢。OK，咁正確做法咧，你合作求財，揾個旺財嘅人同你合作，咁你咪可以按照比劫即係朋友嗰方面可以求到財啦。咁你要揾個穩定嘅收入，投資自己。咩叫投資自己啊？就係你令到你自己更加專業。咁現金為王呢啲現金為王咪做下定期咁樣，或者做下啲穩陣嘅少少，令到自己個資金咧不斷膨脹，令到你膨脹之後咧，到時候有機會嗰陣時，你咪有資金可以投入咯。咁跟住再翻倍咯，或者就算你話炒股，而家我點我要投資自己，咁我咪用少少錢，唔好用晒全屋啲錢去做呢樣嘢。我哋用少少錢去感覺一下個技術咯。所以我話呢度部分我話有啲同學仔已經參加咗我嗰個火貓嘅投資技術班咧，其實已經好好噶啦。因為我而家火貓已經唔使咁辛苦去做日日去分析，因為我已經用咗 AI 嗰部分已經幫我做好多工作啦。其實投資方面咧已經都盡量去睇下自己熟悉嘅股票。OK，咁你咪大概AI 選咗出嚟，你咪睇一睇咯。咁我自己 AI Next 咧自己買賣策略咧，佢自己已經運行噶啦，而且而且亦都好理想遲啲可能我都交俾 AI 全部做噶啦，因為穩定俾100萬佢做嗰個穩定嘅收入。
其實已經可以叫，如果穩陣嚟講咧，我哋可以叫做生活嘅上面嘅費用咧，嗰個 AI 可以幫到我，已經叫做財務算唔算自由咧？咁當將全年嘅開銷變成由 AI 幫我處理，咁應該算叫做財務自由嘅基本嘅 level 啦。OK，咁關鍵部分咧字咧就係誒強身固本啊，借力發展啊。嗱，呢個借力發展好重要嘅，就係借人哋嘅力去發展。OK，咁呢度咧嗱已經要停一停啦，因為要差唔多一個小時啊。呢個跟住我會斷一斷之後咧，再俾翻嗰個會議嗰個碼俾你聽嚇，因為今日本身上1個鐘完成，但係我諗要多少少嚇，我覺得後面會講快少少。OK，好，咁我暫時停咗先。同學仔，我唔知有咩同學仔入晒嚟，跟住唔知同學仔入晒嚟未先？我等多，好似 OK 噶啦，咁樣OK，咁我就直接繼續講啦。OK，繼續講。OK，跟住把握時機喺大運與流年，咁命運咧都係動態嘅。咁我哋找住你黃金10年。OK，咁頭先講個原理噶啦。OK，個原理就係身強走到財星食傷星嘅大運時啦。OK，咁身弱就要走到比劫星誒印星大運時咧，就有發財嘅時機啦。OK，咁學會看大細嘅，即係大運嘅趨勢咧，就好重要嘅。咁我哋要好運嗰陣時就要積極進取，差運嗰陣時咧就要保守儲備。OK，咁呢度就趨吉避凶啦。我哋最主要咧
即係最主要叫趨吉同避凶。我哋學識呢個八字就係要趨吉避凶。咁你會睇到啦，呢個人咧就低潮嗰陣時咧就要保守，高即係佢屬於高潮啦，應該咁講，高潮有機會嗰陣時咧，佢就會進取。OK，好，下一個就講到咧，要避開破財嘅陷阱。咁啊，破財陷阱有咩嘢咧？咁我哋睇一睇咧，就係破財要辨識呢個危險嘅信號，守住財富。咁八字入邊咧有破財嘅信號喎。咁尤其是身強嘅人啊，身強，記住啊，身強先至會有呢個情況啊。身強嘅人咧就好容易咧被朋友拖累、合夥去破財嘅，跟住遭遇詐騙。OK，呢個點解咧？身強嘅人咧就身強財財旺嘅人咧，如果遇到比劫星咧，就代表你唔係你唔係朋友多，係朋友有機會問你借咗錢唔還，或者同朋友合作會破財。啊！呢個我有同同學講，有啲命格係咁嘅。OK，咁另外一個就係財星被沖合。咩叫沖合咧？就嗰個財星啊，本身你個財已經好旺啊，咁突然間咧，當年啊，即係流年咧，突然間哇，俾人沖走咗，或者合咗，OK，俾人合咗，咁即係代表你個財能量就變減少啦。你就算身強，都吹唔到財出嚟。而合嘅意思咩咧？就係財星變咗其他星喎，因為佢好似子丑合土嗱，我哋子丑合土嗱，本身子係你嘅財星嘅話，突然間呢一年突然間呢個流年係誒丑喎，咁俾人合咗之後變成土，咁變成另一個能源，咁啊咪變成財富就唔穩定啦，有意外嘅支出啦。OK，咁火貓老師提醒咧，看到呢啲信號嗰陣時咧，就像開車一樣嘅危險標誌，記住就立息我哋要剎車，或者要慢慢停車，唔好行得咁快。OK，呢個係真係會咁嘅。呢個係按照翻你嘅命格，完全唔做任何嘢嘅話，就會係咁就會係咁發生噶。OK，好啦，咁第四步咧就係四步咧，成為呢個財富嘅總設計師。OK，咁我哋點做咧？第一件就係排下八字先，睇準個財星，跟住判定身強身弱，再定出喜用神，喜用神同埋忌神。OK，再定策略，就喜陽忌鬱係嘛？忌益咁意思咯。咁啊，第四咧就係順時勢，把握流年。OK，順時勢把握流年呢個係好重要嘅。所有嘢咧都係大運有咗之後咧，即係大運係有財嗰陣時咧，咁啊流年係觸發佢你到幾多財呢個你要清楚。OK，好啦，我哋喺 Apps 嗰度run 一 run 先啦。我哋頭先咧1988年8月8號誒8點28分，咁我哋睇一睇。嗱，呢個就係資料嘅部分啦。我哋教你點樣畫個資料。OK，呢度畫個資料。咁好簡單嘅啫。嗱，第一件你已經睇到啦，乙木乙木就係屬於小草小花嘅小植物嘅木啊。甲咧就係屬於參天大樹嘅木，我哋屬於陰木。咁而計咗出嚟咧，佢係身弱，身弱就不擔財，財來財去。咁啊財星係乜嘢啊？佢個財星我哋直接睇啦，正財邊財。正財邊財都有22分喎。咁佢個財咧就財旺，所以唔擔財嘅。暫時唔擔財啫。但係如果流年或者大運嗰陣時有嗰時咧，佢就有機會
令到佢能源增大，可以克出財啊。咁你就睇到嗱，佢屬土嘅係佢嘅誒正財偏財嗱。咁用神啦，去到用神好簡單啫。如果佢身弱嗰時，咁咪係木咯，就朋友啊，比肩及朋友劫財嗱。朋友劫財嘅意思就係朋友幫手合作一齊去揾錢。OK，咁而水嗰部分咧就係正印偏印，正印就係讀書啦，偏印就係你個長輩啦。正印偏印啊，唔係，sorry，正印係嘅長輩，偏印就係你嘅專業啊，你屬於你嘅自己專業，即係學翻你嘅專業咁嘅意思啊。呢個攞正印就係攞證書啊，同埋你嘅女長輩咯。OK。好嗱，其實你會睇到啊，而家忌神啦，忌神方面就係土，你嘅偏財同正財偏財。咁啊，金就係你嘅正官七煞。好，咁你會睇到咧，顏色咧，其實我哋盡量用咩顏色咧？利你啦，就係屬木嘅顏色，木色啊，或者綠色啊，或者青色。咁水嗱，水就係黑色同藍色同灰色啊。你會睇到咧，蘇文峰成日都有講過呢啲咩黑灰藍啊，咩青綠青嗰啲，就係咁嘅原理咯。嗱，如果既然你知道你自己係乙木身弱，咁你嘅用神就係木同埋水。咁你經常啦，我講咧，你經常用多啲木嘅顏色同埋水嘅顏色嘅衣服，OK？或者或者你嘅內內衣啊，或者等等嘢啦，OK？或者你嘅物件啊，OK？物件，等陣我會講物件部分啊，即係好似而家好興啲人戴手串啊咁嗰啲嘢，到底有冇幫助咧？我可以話俾你聽，OK？火貓都有攞住，火貓都有戴手串嘅。好啦，呢度我就俾多個例子，就係1974年嘅。咁呢個命主咧，佢係屬於身強。咁身強點啊？身強屬於呢個叫辛金，金銀首飾啊。嗱，辛金我想講俾你聽，係辛金嘅人咧，下年咧有機會啊，有機會啊，有機會做咩啊？有好運咯，即係有好運咯。OK，咁到時候我可能會，如果真係呢三堂做完咗之後咧，睇下會唔會喺過年之前做一次12生肖呢樣嘢去講解。我睇下有冇時間先，因為我驚我冇時間啊，因為我嚟緊2026年咧都好忙，應該係忙於一啲知識嘅輸出啊。OK，希望睇下嗰個做唔做到啦，咁做到更加好啦。OK，咁佢本身係身強喎，哇，身強即係擔財，咁呢個人係有做生意或者炒股票偏財嘅一個特質啊，即係一個特質。咁而佢財星係乜嘢啊？財星係屬木啊，財星係屬木，正財偏財。咁咁佢用神係咩啊？咁梗係正財偏財啦。咁啊木啦，咁唔係財星屬木啊，但係佢係跟住之後咧，佢仲有一個火，係啦，佢要火，咁要火克佢，咁等等嘢。咁嗱，你會睇下用神，佢係木同火，OK。咁忌神咧就係佢金自己啊。如果佢呢個身強嘅人咧，遇到金嘅流年咧，佢啲朋友會問佢借錢，有機會唔會還添，因為佢身強啊嘛。咁另外，正印，土同正印同偏印，呢個係對佢嚟講，
身強嘅人係未必係幫到佢嘅。OK，土太多亦都唔係咁好，即係如果按照佢屬金嘅話，即係佢嘅正印偏印土太多咧，會令到佢咧諗得太多。即係明明你係做老細啦，跟住有老細，即係做老細有發展嘅機會，啱啱好遇着呢個，佢會用，因為佢正印同埋偏印太多，佢會諗好耐。哎呀，到底會唔會蝕咧？或者我咁樣做會唔會好辛苦咧？會唔會好難咧？搞到佢自己嘅機會都過咗。所以呢個就係亦都係佢嘅忌嘅部分，忌神嘅方面嘅。咁所以佢喺穿搭嘅顏色咧，佢就應該係用翻木色同埋青色，同埋另外一個火紅色或者紫色。OK 嚇，因為佢火就係佢嘅正官同七殺。咩叫正官同七殺咧？就係佢如果做生意有七殺或者正官咧，就會個人咧比較正官就屬於正直啊，即係會做生意好好。七殺咧就係佢有好有手段，即係佢懂得咧佢用咩方法去做呢個呢個生意。所以有七殺咧就會個人比較薄啲嘅，即係薄啲，即係會用諗好多方法去點樣去睇下點樣搲到生意啦，類似呢啲嘢。咁顏色方面，綠色咧頭先講啦，就係正財偏財，佢就如果偏財多咧，佢就有機會發財啦。OK，正財咧就本身佢正職，即係佢嘅本身原本嘅生意好好。咁另外咧，佢偏財運多咧就突然間佢就會有啲單，突然有人落大單咁，呢啲咪偏財咯。OK，咁已經做咗呢兩個分析啦，一個身強。咪一個身弱同身強，OK。好啦，呢個對照表咧，咁就大家我又唔想講太多啦，因為咧呢個好嘥時間。咁如果你睇到咧，你大概 cap 一 cap 圖就得噶啦，因為呢個係屬於你嘅命格屬於乜嘢？OK，如果你命格原來你正印好多，咁啊你個正印好多，咁啊你呢個下面嘅性格咧係等於你啦。OK，正印嘅能量。咁如果你個人咧就係偏財多，就會以下面嗰個能量為你嘅資料啦，即係你嘅命格啦。OK，咁呢一度咧就你自己 cap 一 cap 圖啦。OK，我就唔需要講解得太多。你你自己睇完之後，原來我正官多，咁我就屬於乜嘢？但係呢個情況係會有兩個兩個兩個嗰啲十神入邊嘅可能兩個都一半一半啦。咁你咧就會有兩種呢種個性嘅。OK，嗯，呢度頭先所講噶啦，呢個例子就係我哋身強唔係身弱啊。如果係木土就係用翻同我土。同埋生我嘅火，OK，呢個快快地講啦，因為呢個係一個基本知識，咁啊你大概知道得噶啦，係啊。咁而呢個身強咧，如果係木土身強，咁啊我生出嚟嘅就係金，用我克嘅就係水，咁啊克我嘅木。咁嗱呢度睇到啦，咩旺同埋傷，OK。呢個如果用咗呢個能量啊，即係用咗呢個能量嘅話咧，有個部分身強用我生嘅話咧，用我生啊，用我生呢個咧，就會增強你更加快啊，即係更加快嘅顯現出你個結果出嚟。咁而我克嘅話咧，我用水嘅話咧，我就會顯現比較慢，OK，比較慢，OK，呢個就係一個分界線。咁我哋最主要睇翻上面就 OK 噶啦，下面就係你自己要避忌咯。OK，咁旺身弱咧就係要同我，咁同我就會快漲咯，跟住生我咧就會慢漲咯。OK，所以你自己喺穿搭方面咧，你點樣運用佢咧，就係靠呢樣嘢。
去做咯。好啦，我哋呢個係快表嚟嘅，即係一個快對應表嘅。咁你會睇到咧，新強用神，OK，新強用神對照表。咁你會睇到咧，呢度睇翻咧就係、最主要呢個圖係俾你 cap 圖嘅啫，cap 完之後咧你就大概知道，哦，原來你如果用木嘅話，即係你係甲乙木嘅話，我而家畫低啊，甲乙木嘅話，快表就係、哦，原來我用呢兩個火土五行，即係火土土呢個五行就係我需要嘅用神，OK。咁另外啦，如果我係壬癸嘅，咁我原來係木同埋火，OK，呢個係快速表嚟嘅，啊，最主要係俾你哋cap 圖去做嘅，呢個係新強啊，記住呢個係新強嘅，等你俾你 cap 圖嘅，費事咁多疤痕咁樣，啊，俾你 cap 圖嘅，咁你俾2秒鐘，1、2，好，下一個，好啦，你都可以 cap 下圖先，新藥嘅部分，嗱，新藥亦都好簡單嘅啫，如果你係頭先講嘅。甲乙木，OK，咁你直接啦，木同水係你嘅用神咯，OK，咁你咪直接知道咯，係嘛？直接知道咯。咁呢個好快嘅啫，呢度我就唔多講啦。最主要做呢份表咧，係俾你哋咧快速揾到你嘅資料，OK。好，下一頁啦，OK，嗱呢度正啦，呢度點樣對應咧？其實咧，如果你嘅用神啊，我講緊用神啊。咁你就可以用翻綠色，你 OK，你呢度可以 cap 下圖先，咁 cap 下圖，咁你睇一睇，咁啊綠色嘅部分咧就係淺綠啊、翠綠啊、蒼青啊咁樣，咁佢個物料即係如果物件咧就係綠幽靈水晶或者綠髮晶或者橄欖石或者東寧玉啊，呢啲都係會有一定嘅幫助啊。咁跟住咧就係、如果你嘅用神係火嘅話咧，就紅色系列嘅深紅啊、咩紫色啊、橙色啊、粉紅色啊。咁呢個火貓點解用紅色咧？你應該知道咩問題嘅？OK，點樣用火咧就係、問題。OK，朱砂、紅瑪瑙、石榴石、紫水晶、紅髮晶，OK，呢啲都 OK 嘅，呢啲都 OK 嘅。呢啲都 OK 嘅。咁誒朱砂咧多一個功能就係用嚟辟邪嘅，尤其是咧你成日開車嘅人咧，你最好有個辟邪少少嘅嘢，OK？朱砂係幫到你辟邪嘅。咁如果一般嚟講咧，你都正常咧，你可以用紅瑪瑙。紅瑪瑙而家好多都裝飾得幾靚。總之你仲屬於紅色嘅系列嘅，OK。咁啊土咧就係黃色，咁啊土黃啦、咖啡色啦、茶色啦、褐色啦。咁咧黃虎眼石，嗱，呢個點解我會特登寫黃虎眼石咧？因為虎眼石有好多顏色嘅，而黃虎眼石係土嚟嘅。咁呢個咧係房屋自己帶緊嘅，自己帶緊，因為我補翻我嘅比劫，比劫。咁啊黃水晶啦，黃水晶我都有試帶過，但係因為黃水晶個能量咧令到我頭痛啊，所以我冇帶。OK，咁啊琥珀啊、蜜蠟或者茶晶呢啲 OK。咁金嘅咧就係白色，就係銀色、金色、白色都得嘅。咁好似白水晶白水晶係最純粹嘅金，OK。跟住金髮晶啊、鈦金啊、白幽靈水晶啊、黃金啊、白金都 OK 嘅。咁水嗰方面咧就係黑色黑灰藍啦，咁啊黑曜石啦，海藍寶啦，或者藍晶石啦，總之你就算虎眼石都有藍虎眼，我都唔知嗰個係乜嘢種類嘅。OK，咁我都唔理佢噶啦。OK，
咁大概就物件等等顏色已經講咗啦。咁而且如果你要增加自己嘅能量，咁咧有一種叫木生火嘅方法，就係綠幽靈木再加紅髮晶，木生火，火生土，就加強土嘅能量。咁即係點啊？咁即係呢個木咧，其實係佢嘅官啊，官即係正官啊、七殺啊，呢個就係佢嘅正印啊、偏印啊。咁即係就代表咧，就係佢嘅七殺，佢會好勤力去增強即係增強自己嘅誒，增進自己嘅學識啊，等等等等嘢，而令到自己身強。咁呢個叫木生火嘅方法。咁啊，適合一啲身弱嘅部分咧，去增強能量嘅。咁我可以講埋啦，火貓嘅 logo 咧，其實係一隻貓。貓咧其實係屬於老虎個類嘅。老虎咧係屬木嘅嚇，你數睇誒人木啊，人木咁而着火喎。咁火貓個 logo 係火木木生火，跟住令到我自己嘅土增強咗。點解我會揀呢個 logo？其實 logo 係經常我哋成日用嘅，而且我哋嘅名咧，誒、香港嚟講咧，唔會經常用你嘅全名。你叫陳大文，唔會話喂陳大文，唔會噶嘛。但係你經常用同人哋傾偈，你一定會用翻你自己網名，尤其是火貓無限啊，火貓無限，我哋點解一定要改個靚名，令到自己能量增加咧？就係用呢個方法。咁而且呢個 logo 咧，新嘅 logo 咧，亦都係增強個陰陽火能量。陰陽火嗱，一個紅色啲，一個暗色啲嘅陰陽火能量。咁有關呢個logo 啊、設計等等嘢咧，我已經係有非常多嘅學問嘅，所以如果到時候真係有需要話，我先至再講啦。OK。咁土生金，OK，土生金，黃水晶加金髮晶或者白水晶都得嘅。咁變成增強水嘅能量，OK，增強呢個水嘅日元能量，變成佢身強，OK。咁另外咧，呢個部分要注意啦，金黑木呢個白水有時候白水晶加綠髮晶。咁啊呢個叫做金木交戰啊，一定會成日好固執啊，成日仲嚟鬧交啊，呢啲千祈唔好有呢兩種嘢合併埋一齊。OK。仲有水克火，咁啊克曜石再加個石榴石咁樣，或者紅瑪瑙咁樣，你會經常咧帶完呢一串珠咧，黑色又紅色咧，你會令到你個能量咧成日喺度衝擊、衝擊、衝擊，令到你咧個情緒好波動啊！情緒一高一低，突然間一啲事咧，你又脾氣好大，一啲好傷感嘅事好低落咁樣。你記住呢兩個好重要嘅，即係唔好記啊，即係記啊，唔好我見到咧一啲人咧喺地鐵咧帶住一串珠，乜嘢都帶齊。咁其實有冇帶錯咧？其實佢想帶嚟，其實都想變好嘅啫。但係一定要按住呢啲原則，令到你自己能量加強，唔好因為相克嘅嘢一齊撞埋一齊，令到你自己有情緒唔好啊，或者固執啊，呢啲嘢都唔係咁好嘅。好啦，呢個講翻咧天月貴人啊，我係加料嘅。點解咧？你哋真係要聽呢個，留心聽下。天月貴人咧就係其實咧即時可以用㗎。咁誒點樣咧？就係天月貴人咧，其實係命中嘅最吉嘅神煞。咁啊，佢可以解難神，係一個解難神煞嚟嘅。貴人會相助嘅神煞。咁遇到困難會有人幫助，雪中送炭，做事咧容易成功啊！成功 OK。
呢度有啲字可能唔好理佢啦呢個。好啦，天月貴人嘅查嘅方法咧好簡單嘅啫。我有日元同年干，稍等下，日元同年干。咁日元教咗啦，年干係咩咧？年干就係你頭先我話8同4個能量最前面嗰個，亦都係你嘅本命，即係你嘅生肖。年干就係你嘅生肖。OK，我哋查一查，查個嗱，如果查完之後，如果你嘅4個地支咧都冇啊，都冇天月貴人。如果佢本身個命格有天月貴人，即係代表佢有貴人幫助，而且呢個人咧好容易攞獎，同埋攞第一名或者攞頭3名啊！天月貴人嘅如果本命格有嘅話，如果本命格冇嘅點算咧？咁啊，天月貴人唔怕多嘅，OK，咁我哋可以自己增加嘅。咁啊，大運同流年咧遇到天月貴人咧，就會有貴人嘅提攜啊，容易成功啊！呢個聽起嚟都好想要啊，即係我都覺得好正咁樣，因為我自己都有做啊。點做法咧？我先講咗俾你聽先。OK，嗱，如果你嗰個，哎呀，sorry 啊，好啦，好啦，甲卯見牛羊，即係 OK，見牛羊即係代表咧，如果你嗰個日元或者年干咧係甲或者卯咧，你嘅貴人就係屬牛屬羊。OK，月己屬猴香。OK，屬猴香就係如果你月或者己嘅話咧，你嘅貴人就係老鼠同猴子。OK，丙丁豬雞位啊，丙丁豬雞位咧就係屬於丙或者丁嘅誒地支日元或者天干咧，你嘅你嘅貴人就係豬同雞。壬癸蛇兔壬癸sorry 啊，壬癸蛇兔啊，呢個兔啊，蛇兔床，OK，呢個係兔啊，唔好意思啊，你可能打字打錯，蛇兔床，我呢個再補翻，壬癸蛇兔床，OK，咁啊，壬同癸嘅就係蛇，同兔就係貴人啦，跟住誒庚庚辛逢馬虎，呢個亦都係啦。屬於庚嘅或者辛嘅日元或者天干，你嘅天月貴人就係馬虎。好啦，簡單啦，呢個其實咧呢個12生肖咧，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咁就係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龜唔係猴雞狗豬，OK OK。嗱，呢個格你大概知道啦。咁我點樣應用咧？我真係呢個好重要啊！應用點樣應用啊？好簡單嘅啫。好，就第一件事咧，嗱，我哋抽一個八字嚟睇。嗱，而家佢係一個戊土，戊土頭先就講緊甲卯見牛羊，所以咧佢牛同羊係佢嘅貴人。咁但係咧，呢度比較深少少嘅，就係八字入邊咧子未相害，呢個子未相害，所以咧我哋盡量咧用翻牛會係比較好啲。咁呢個係講緊個人嘅天月貴人。咁事業上嘅天月貴人係乜嘢啊？咁啊，我哋以年干計，年干計就係佢嘅壬子啦，個壬啦。咁啊，如年干就係壬水，咁啊壬癸蛇兔，個兔字又打得寫錯，壬癸蛇兔床，咁變成咧佢
呢度都錯咗，唔好意思啊。任改蛇圖騰就蛇，蛇為誒字啦，蛇為字，字而且佢個六神，六神頭先我想講啦，發財個方法其實有一個六神嘅發財個方法。咁啱啱好佢嘅財星又係即係佢嘅天月貴人又係佢嘅靚嘅神煞，OK。咁啊，兔仔係屬卯嘅。咁我呢度有少少錯誤嘅，唔緊要，即係我會單獨為個人去講翻嘅。咁咧，咁變成蛇就係佢嘅天月貴人啦，係啦。咁蛇就係天月貴人啦。咁你咪大概知道，哦，原來佢屬牛嘅個人嘅，屬蛇嘅，好啱佢喎。OK，屬牛屬蛇喎。OK，咁我點樣應用咧？OK。好啦，你會睇到啦，應用方式咧就係火貓咧火貓老師咧係為戊土日元嘅，所以甲卯見牛羊，牛為丑呢個字翻譯咗錯咗啊！呢個係丑羊，咁所以就用羊。OK，另外火貓老師嘅又係年干係壬水。咁我話蛇係六神，咁咧佢就用蛇為天月貴人。咁跟住咧，你會發現咧，火貓每一個 group 啊，都有蛇同牛嘅標誌喎。你有冇睇到啊？呢個就係火貓話俾你聽，呢個就係令到自己增加呢個天月貴嘅能量。咁而增加咗之後咧，你會發現咧，你嘅周圍咧會多咗呢啲貴人幫咗你嘅。可能就算咧你買菜嘅阿嬸，咦啱啱好又屬牛喎，咁你同佢買菜喎，咁俾多可能你買一斤都俾多少少你啦。呢啲咪貴人咯，因為你本身冇預想過嘅多咗出嚟嘅嘢，都係貴人幫你嘅。呢度已經清楚啦。呢個亦都係今次既然你哋咁踴躍咧，我就送俾你哋嘅。拆解俾你聽，點樣即刻可以令到自己嘅貴人運更加好啊！即係周圍多咗你呢啲生肖嘅貴人。OK，好啦，去到呢度 Q&A 啊，我哋答一答啦，就係嗱，你呢個預咗一個先啦。老師咧，跟住老師，但係我八字冇財星喎，係咪注定要捱窮啊咁樣？我話錯啦，因為咧你嘅財咧係會隱藏喺你嘅官官星入邊，或者食傷星入邊。呢個比較深奧少少。咁我到時候要睇翻。咁其實要睇翻全個格局嘅喎。OK，全個格局嘅喎。OK，另外一個問題就係點樣嘅八字先適合投資啊？咁頭先所講啦，身強大身財旺食傷旺，而且有官星。嗱，呢個到時候官星去護身嘅話，即係官星嘅咩意思咧？官星代表正正正規嘅意思。唔係偷去搶即係話我係正正規規去透過自己嘅能力去賺錢。咁如果你有官星護身，咁咧就唔會有嗰啲叫做誒誒，即係嗰啲叫做嗰啲叫咩公檢法單位啊，我哋叫公檢法單位去揾你問題，因為你可能走啲偏咧，偏係會令到犯法嘅情況。咁而如果你有個官星咧，就代表你唔會犯法，你一定係走正規去賺錢嘅。OK，咁身弱咧就真係以穩陣賺下錢，即係賺下啲穩定嘅錢為主。進修為主。OK，咁唔我想講人唔會一世都會窮嘅。你嘅命格
一定會有一段時間係比你發達嘅嚇，即係人好似股票一樣，誒、保守進取，保守進取一樣嘅啫嘛。你而家識玩股票，你就大概知道嗰、個嗰個做法㗎啦。我就唔使講呢個頭先已經講咗㗎啦。呢啲我唔想講，因為今次唔想講案例先。OK，嗱去到呢度有冇問題先？去到呢度有冇問題先？我而家開放啊，開放個時間俾你哋誒講下問題啊，講下問題。你可以喺 WhatsApp 啊，或者喺會議嗰個講下問題咯，講下問題啊，有冇咩問題啊？去到呢度呢一 part，誒識唔識？你聽唔聽得明嗰個天月貴人嘅方法咧？如果聽得明，就俾個一字啊，冇晒人啊，係咪冇晒人啊？俾個一字啊，如果聽得明。哦，第一次聽唔明都正常嘅，咁但係我會不易理解啊，OK，不易理解。嗱，我淨係想稍等啊，睇重溫啊，OK，睇重溫應該㗎，因為咧我已經講到好簡單㗎啦，即係盡量簡單。咁我會教呢一部分咧，其實背唔背咧唔重要，但係到時候你後面嗰度點樣填表？咩叫填表咧？我哋講咩叫填表咧？就係呢個啦。填翻你個表，填翻你個人資料啊。你係屬於薪金誒擔唔身強擔唔擔財等等嘢等等嘢等等嘢，咁你全部填好晒個基本資料，呢個係你今堂要學識嘅嘢嚇。咁呢度應該冇問題嘅喎。你哋用個軟件一 gen 咗出嚟嘅咯喎，完全唔需要你哋做任何特別嘢嘅喎。你只要知道身強財旺食傷旺，你已經有發達嘅機會啦。嗱，而天月貴人咧，亦都教埋你。嗱，天月貴人你唔識嘅話，你去到之後嘅課堂，即係有間落完堂之後咧，你可以單獨問我嘅。OK，咁我唔會一日喺呢度直接解答話啊，你應該用乜嘢？咁因為你哋有俾晒啲有大部分嘅同學仔俾晒八字我，而且我已經有做初步嘅判斷㗎啦。其實你應該知道八字係可以睇得出一啲基本嘢，再深奧嘅嘢都可以睇得到。好啦，嗱，我呢度唔講咁多啦，我哋最後嚟個完結啦。感謝咧嗰個各位嘅聆聽啦。本課程內容咧係為咗命理學學愛好者咧而學術嘅交流，僅供參考。命運掌握喺自己手中，努力、善良、誠信才是根本致富嘅之道。嗱，我哋要推薦一下呢個了凡四訓。OK，呢個故事講啲乜嘢咧？從躺平認命到逆天改命。嗱，呢個係真係嘅，因為呢個係真人真事。咁講緊袁了凡咧，係1953年到1601年，佢原名叫做袁黃你自己可以翻查翻。佢早年咧揾咗遇到一個神算子叫孔先生啦，咁咧幫佢因為咧佢請佢飲水啊，請佢食個飯啊，跟住話
我都唔知點樣報酬你喎。咁佢就幫佢算一個卦，即係算命。咁啊算咗，原來你咧科舉咧個名次咧，佢都話俾你聽啦。原來你係可以有有有個好似秀才啊，定係我唔記得咗佢咩？你哋可以睇翻資料嘅。跟住佢個壽命咧，好似幾多歲啊？好似佢話佢幾多歲就要死噶啦。咁而且咧冇仔女。咁跟住咧，咁我話呢啲都係皆因佢嘅命與注定噶啦。咁咧跟住佢就發現一一都已經實現咗啦。到最後咧，佢話：哎呀死啦！我都就嚟即係35歲之後，佢好似話37歲定係唔知40幾歲，話佢就會死噶啦。但係佢算命嗰個老師咧所講嘅一應驗。咁佢去到35歲嗰陣時咧，佢就話好沮喪，我就嚟死啦咁樣，跟住走咗去一個梯霞山，與呢個雲鶴禪師咧坐咗3日3夜，去俾佢點化。咁咧佢就講緊咧命由我作，福自己求。咁啊佢就做咗佢聽完咗之後咧就誒。有個醒悟，改咗個叫做了凡，咁啊開啟咗一個叫做斷惡受善嘅改命之路。咁呢度點樣改命方法咧？就係阿禪師話俾你聽，你由今日開始俾份表你，你做咗一個好事，你自己要剔一剔當好事剔一剔。但係如果你做咗一件壞事，你就打個交叉，但係你要做翻2件好事，先可以消咗個交叉。咁佢真係一路一路去按照禪師所講嘅嘢。咁最後原來佢最後誒做咗丞相啦，係啊，做咗丞相，而且咧佢亦都有2個仔。OK，我記得好似2個仔，同埋佢80幾歲先死。咁呢個係代表乜嘢咧？咁呢個我要講俾你聽，功德係會令到你自己改運。咁你成日都覺得求神拜佛，其實求神拜佛唔係最重要。你成日去求財神，第一件事你有冇做過好事？如果你有做過好事，你求財神先會靈。如果你平時都已經做緊壞嘅事情，咁而你去再求財神去俾你錢，係冇可能嘅。因為你本身你本身已經做咗啲唔好嘅因果嚇。咁呢個我係提點各位做功德係好重要。我師父講功德其實好似你嘅錢袋一樣，你越做功德越多嘅話，你嘅錢袋就會越嚟越大。咁越大嘅話，你裝嘅錢會越嚟越多。咁我哋錢點樣可以越嚟越多咧？就做多啲功德。咁你功德就係將錢袋入邊錢再攞翻出嚟，再做功德，你嘅錢袋越嚟越大，咁所在嘅錢會越嚟越大。所以你發現點解有錢佬會做慈善咧？其實就係佢嘅功德加大，所以佢錢就會越嚟越多。咁佢要使出去，又要再做功德，其實係一個循環嚟嘅嚇。你要知道咗呢個循環咧，你先知道如何改命。OK，你就算而家我真係冇錢喎，唔關事啊。你做好事啊，做好事唔係叫話拖阿婆過馬路，其實佢唔想過馬路嘅情況係做咗先，即係俾對人好啲。你唔好惡形惡氣咁樣去諷刺別人可能有啲人需要幫手，或者你本身做緊工作，
其實你可以幫人順暢少少，但係你刁難人啊，咁呢個係亦都係你嘅功德嘅問題。所以你自己喺想發財之前，你要諗定你自己係咪可以幫到人嘅人嚇。咁睇下先啊，今日咧就大概已經喺講完㗎啦。咁下一堂我哋講財富，OK？財富嗰部分咧好正，我揾咗一個好正嘅誒八字範例，係明星嚟嘅，而且佢成日做功德嘅，而且佢越嚟越好。咁到時候我會再揭曉，我會用翻佢八字嚟講財富，佢財富有幾勁嚇，OK？好，今日到呢一度，咁如果後面有問題嘅話咧，你可以單獨同火貓去問一問啊，到底你嘅天月貴人係乜嘢啊？咁我都可以講俾你聽嘅，OK？咁嗱，我哋有個圖啦，叫做福生無量天尊，咁即係我又同你講道教嘅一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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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詞啦，我哋成日用嘅福生無量天尊，多謝各位。1個半鐘。